個深厚嘅感情咧，係令人好動容。人生長路漫漫，不容易走，但係主耶穌嘅愛，深深係消受唔到嘅。我哋感謝上帝。Hi 各位，你哋好。我係 Connie， 咁咧就今日好開心，因為今日係船山船太慶祝佢哋50週年嘅好開心嘅日子，更加可以喺教會當中嚟到見證神喺佢哋呢50年當中嘅愛護同埋牽引。記得喺2000年度船生咧就為咗船太嘅不適，咁咧就翻去香港生活，咁咧就等船太有一個好好嘅治療。我記得喺2002年係去威爾斯格醫院探望船太。俾我印象好深刻，因為當其時船太係因為要接受治療啦，咁佢喺個醫院，我哋都係第一次去一啲特別嘅病房咁樣，所以印象好深刻咯。咁亦都喺嗰度同船太一齊有亦都有傾偈啦，亦都要嗰陣時我唔記得咗佢認唔認得我，又好似認得我，又好似唔認得我咁樣。但係喺談話當中，我知道佢係有好嘅進步咯。咁樣後尾佢好返啦，咁真係神嘅感恩，醫治咗佢，讓佢香港嘅醫療亦都好好，咁讓佢可以繼續翻嚟美國生活，同船生一齊。我覺得呢啲經歷係唔係每一對夫婦都有，但係我相信對船生船太係好特別嘅呢個經歷。咁我亦都睇到船生嘅忍耐啦，同埋睇到佢好愛護船太咯。無論船太嘅境況如何，咁真係好感動嘅令我。今日一個咁好日子，咁我都祝福船生船太佢哋於未來嘅日子更加甜蜜，更加互相嚟到扶持，更加聽到佢會帶團去旅行亦都喺長者中心度教太極呢啲都係真係好好嘅，去將神嘅愛宣揚俾其他嘅人。咁我再喺呢度為佢哋默默嘅禱告祝福，讓神繼續祝福佢，繼續祝福教會事工，繼續祝福大家今日喺呢個慶祝會當中更加有開心同埋甜蜜嘅時間一齊。好啦，咁我對唔住，我今日嚟唔到參加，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去分享下基督喺佢哋嘅心裏邊，喺佢哋嘅生活當中嘅點滴。好，下次再傾，拜拜。大家好，首先恭喜 Barbara 同Martin 你哋嘅50週年結婚紀念，時間真係過得快。記得嗰一次喺個 parking lot 嘅時候 ，Martin 好緊張嚟同我講話，佢要急出去揾Barbara， 因為 Barbara 唔見咗。咁我哋就為你祈禱。咁好感謝神，你揾得翻 Barbara， 而且咧經過一段漫長嘅時間，後來你甚至係
要同 Barbara 去香港去揾醫生。咁我哋香港嗰邊嘅同事好多嘅關心你嘅 staff 都支持你。咁你喺香港一段時間後嚟 Barbara 又翻嚟到呢個 Bay Area。咁太子行呢邊嘅同事又支持你哋甚至你好多時要出去做 sales 喺灣區嘅時候，Barbara 就喺我哋公司同啲其他同事一齊相處，等佢冇有焦慮或者係有啲驚，甚至你去出嘅時候，你都帶住 Barbara 出去一齊等佢唔使擔心。咁整個事情都睇到，經過大家好尤其是你咧，好有 patience 去真係用愛心去照顧 Barbara。咁 Barbara 都係好返。呢個我只不過係成班同事都係只不過被神使用嘅器皿喺度，即係支持你哋。但係睇到神自己嘅醫治同埋幫助你哋，等到 Barbara 完全嘅康復，而且係見到你哋退休之後唔淨止係可以自己 relax 享受退休生活，而且你哋係更加去關心其他人，成為別人嘅祝福。咁呢個真係非常非常難得好嘅見證。淨止增加我哋嘅信心，話係神係可以幫我哋解決好多人生我係覺得非常之大到可能我哋冇辦法 handle 嘅困難，神都係可以有神蹟，係可以醫治，能夠真係親身 surround。我哋睇到神祝福你哋夫妻，求神繼續使用你哋，祝福你哋。願神得到所有榮耀。你哋有一個快樂嘅anniversary 啦。對唔住，我唔能夠參加，因為我啱琴晚喺香港翻嚟，而且係今晚同聽日都有2場好大型嘅音樂會。祝福你哋。Martin 想我補充下講下呢個。Barbara 嗰陣時咧有啲趣事，佢成日咧會走嚟我 office 度，話佢冇錢，佢想同我借錢，呢個佢好擔心，甚至驚住太子行會唔會做得唔好，我要炒Martin 魷魚，咁佢哋就經濟就有 problem 啦。咁我就成日同佢講 ，Barbara 唔使驚，我會支持你哋，我可以借錢俾你哋嘅，咁大家就可以睇到，即係當我哋有憂鬱或者係有擔心，有咩恐懼嘅時候，其實就好似上帝咁，上帝好錫我哋，上帝係可以供應我哋一切需要嘅，我哋唔需要擔心，所以。呢個係少少趣事，同大家分享一下。如果你新鮮嘅佢好味喎，Check，hello，大家好，我係 Dorothy。咁咧就時間關係我牧師冇話 cut 短啲，咁我認識 Martin 就係初佢哋嚟到教會嘅時候啦，Barbara 嚟到教會嘅時候，咁其實都有段淵源嘅。當時嘅我有個舊同事個太太咧，就係Martin 嘅同事嚟嘅，其實咁樣楞下喺太子行做嘅，咁就頭先同 Martin 講翻，即係原來係咁樣，佢知道有呢間教會，之前楊先生介紹嘅呢個教會嘅播道會，咁就藉住即係啲聯繫啦，咁佢哋嚟到呢個教會，好高興喺教會認識到 Martin、Barbara 夫婦。咁但係其實我哋唔係話好熟嘅，因為唔同年齡層啊嘛嚇，咁唔係好熟嘅。咁但係當時都知道即係聽到話Barbara 係有啲
情緒嘅病纏繞佢啦咁樣。咁就好似頭先阿 Martin 咁講，有一次就喺教會裏邊，即係教會一啲聚會咁樣，聚會完之後咁坐嚟傾偈。咁啊 Barbara 就 approach 我，咁就行過嚟就問，就個樣好驚咁樣嘅，就話你有冇錢啊？你有冇錢啊？咁樣，咁問我，咁嗰時我都好年青嘅嘛，唔知發生咩事，即係未乜點見過世面，咩事咧？點啊咁樣，咁佢就話你有冇錢借俾我啊？咁佢個樣係好慌張㗎。咁其實我都反應唔嚟嘅，唔係好知發生咩事。咁但係 Martin 好快咧就隨後就跟上嚟就話我唔緊要，冇事，佢冇事真冇事佢嘅。咁我但係睇到幾樣嘢，睇到即係 Barbara 當時係嗰個驚恐係真嘅，真係有個佢Martin 後尾解釋翻俾我聽，佢有個唔安全感啊，即係嗰個時候佢個病嘅時候佢有個唔安全感。但係同時間睇到 Martin 係對於太太嗰個關懷嗰個愛心啊，係即係好明顯咁見到。咁對我嚟講，其實都係藉住佢哋嘅經歷啦，亦都睇翻好多佢哋之後有多分享啦，即係俾我自己都認識多啲憂鬱症啊、焦慮啊，即係呢啲嘅症狀係會點樣發生。咁好感恩咯，即係見到佢哋，即係後尾佢哋翻咗香港啦，然之後再翻嚟美國啦，咁跟住睇住 Barbara 一路嘅康復啊，一路喺教會嘅服侍啊，一路整好多有畫作啊，有好多嘅嘢，咁真係好感恩睇到神嘅帶領喺佢當中咯。多謝。唔該晒Dorothy。好嘅，大家好，我係 Anthony 啦。咁唔好意思啊，我啲記憶咧麻麻地㗎，所以要寫低啲嘢。同埋咁呢度見到好多舊朋友咧，見到個樣，但係個名或者個姓或者都唔記得，所以你唔好怪我，我唔係有心ignore你啊，係因為咧我有好多嘢啲記性啊特別咧唔係咁好。咁咧，所以請你原諒。咁咧我認識全生全太咧就多過20年㗎啦。咁咧就睇到佢哋咧一家喺度喺神嘅家裏邊咧一齊去成長。咁由開始報道啦，然後決志信主啦，跟住接受洗禮啦，又參加查經班啦。又喺喜樂小組裏邊侍奉啦，然後繼續喺教會做領袖啦，帶領運動組啦、行山組啦，又去探訪老人院啦，做好多福音嘅工作啦。我係睇到就係神係冇離開過佢哋亦都冇離開過神。咁喺全太身上邊咧。我係學習到好多功課嘅嚇。最初認識全生全太嘅時候咧，經過大家都睇過佢嘅分享咧，係好感動啊！咁咧特別係全生對全太嘅愛嚇。咁記得全太生病嘅時候咧，頭先都講過啦，全生帶佢睇咗好多醫生。甚至乎咧係放棄咗喺美國嘅工作，然後咧去到香港繼續係全太去尋求醫治。咁咧就我都聽過佢喺度分享嘅時候咧，就話喺香港遇到屋企人嘅所俾嘅壓力。咁所以係但係佢即係對神嗰個信心咧係仍然係好 strong 啊！咁咧就對全太咧係不離不棄，繼續咧係為到個全太咧去尋求醫治。咁作為一個弟兄咧，其實係全生俾到我咧好大嘅提醒。我哋做丈夫嘅，可唔可以真係對我哋嘅太太，尤其是喺困難嘅時候，
我哋可唔可以係對我哋嘅太太不離不棄？呢個係都俾我做弟兄一個好大嘅提醒。咁當佢哋係從美國翻嚟之後咧，咁佢哋兩夫婦咧就繼續喺教會裏邊咧係侍奉啦。咁我又睇到船太喺佢身上面咧神嘅作為。咁最初當佢翻嚟嘅時候咧，個病啱康復啦。咁性格上面咧都係比較沉默一啲，比較內斂一啲。但係當我每次隔一段時間見到佢嘅時候咧，就覺得佢越嚟越開朗喎。咁越嚟咧就越多笑容，咁同埋好主動咁樣咧同我去傾偈。咁我相信咧佢已經成為你哋身邊一個開心果啦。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啊？我睇到咧就係原來當我哋喺活喺神嘅愛裏邊嘅時候咧，喜樂可以按住個年齡咧可以慢慢增加嘅。人越成長或者個年紀越大嘅時候，喜樂咧可以越嚟越多嘅嚇。咁咧同埋人都可以越老越可愛嘅。船太都其實好可愛嘅。咁喺呢度咧多謝船生船太啦認識到佢哋，咁咧都係神即係俾我嘅一個福氣啊！我好盼望咧唔單止今日有呢個50週年，將來仲有呢個60週年。70週年，好似咧80週年，咁咧就求神咧係繼續咧係大大嘅使用佢哋，賜福俾佢哋，咁讓佢哋咧成為別人一個好大嘅祝福。Amen。首先咧要恭喜阿 Martin 同 Barbara 啦50週年係咁高興嘅日子，恭喜你！咁多謝 Anthony 講出我嘅心聲啦，即係靚唔靚仔呢啲冇乜所謂，但係發覺咧年紀越大咧就冇記性。咁Martin 就問我：佢話你可唔可以分享啲關於 Barbara 嘅事啊？咁我就諗咗一日，等我諗翻以前我同阿 Barbara 一啲嘅對話、一啲嘅經歷先咁結果俾我想起一次咧。就係其實喺呢度㗎啦，咁就係嗰個 cafe。咁我係之前係唔知嘅，咁阿 Barbara 就坐低，我都唔記得咗個話題點樣開始嘅。咁但係 Barbara 就坐低，跟住佢就攞佢手機出嚟，佢就話俾我聽：我以前咧係畫畫嘅，有寫字嘅，又有詩嘅。咁佢就將佢以前啲作品咧一幅一幅咁俾我睇。咁我就好犀利喎你！原來你咁 creative 嘅，你咁有創意嘅，即係阿 Barbara 咧，原來佢對於美啊呢樣嘢好有感覺，佢係好識得create 一啲美麗嘅嘢出嚟，係對美一種感覺。咁我喺度諗嘅時候，我就發覺到就好可惜啦，一嚟因為冇機會見到阿 Barbara 以前嗰啲作品啊，亦都冇機會見到佢創作。咁但係我就諗咧，其實 Barbara 咧，佢而家咧係一種新嘅美。我覺得佢呢一種新嘅美咧，係值得我哋所有弟兄姊妹學習。我唔知道你有冇發覺到，佢好似一個小朋友咁。咁其實呢個係耶穌嘅教導，佢話我哋要好似細蚊仔咁，先至認識佢。而學習好似一個細蚊仔咁咧，其實係一種美嘅表達，對生命嘅一種美嘅表達。我覺得我哋弟兄姊妹教會所有弟兄姊妹，其實我哋要向阿 Barbara 學習，我哋要好似一個細蚊仔咁，常常喜樂，好似阿 Anthony 講，開心過嚟到去鼓勵別人，去服侍別人，去關心去愛別人。所以好感恩阿 Barbara 同阿 Martin 能夠繼續嚟到服侍教會、服侍社區，
做各樣唔同嘅工作。多謝你哋。係啊，能夠進天國嘅就好似咧小孩子一樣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Ripple， 但你唔使識我係邊個。最重要係你要知道我媽係邊個。Mary 姐。咁今日咧，我係做代表嘅啫。因為媽媽咧已經翻咗香港住。咁最重要咧，因為我媽咪，咁所以咧我就有呢個再生嘅舅父。因為我媽咪咧10幾年之前咧就認咗 Uncle Martin 做細佬。咁所以我哋咧一家人咧都係同 Uncle Martin 咧好似自己人一樣。咁我識 Uncle Martin 嘅時候咧 ，Auntie Barbara 已經 solo 好翻㗎啦。咁所以咧，但係我今日想講嘅就係、大家同 Uncle Martin 行，知道佢個退休生活點樣行先啊？第一步，咁佢係退休啦。楊先生唔喺度，好似係準時65歲退休嗬。咁當時咧，佢貪錢咯，65歲可以攞到 full social security， 就唔好遲㗎。我哋咁要等到67啊、68先攞得。咁佢退休時，我媽咪話：後生女女仲去做嘢，做咩要退休？但係喺過去嗰12年裏邊 ，Uncle Martin 行咗條咩路？第一點，佢退咗休之後做乜嘢？有冇人答到？行山。哎呀，你哋太遲先識佢啦！佢一退咗休，冚唪唥都唔係，一定要佢退咗第一點就去做一個基督教嘅宣教機構，叫做文化更新，就做幹事。咁係去四川嗰度扶貧，咁就做咗3年。OK， 有冇人知道？唔知啊嘛，第一點。OK， 咁當時咧佢就係用帶住Auntie Barbara 就去利用 Auntie Barbara 嗰個古仔咧，周圍去傳福音啊！話俾你聽，你哋好慘咩？我老婆都好慘㗎，佢改變咗，咁佢就用呢個方法去改變人哋咯喎，利用個老婆。咁佢做完3年之後，跟住佢開始做咩咧？就話俾人聽，我翻嚟教會侍奉啦，我而家已經做飽啦 ，OK， 做飽阿一哥嗰啲位啦，咁我翻嚟教會侍奉。但係當時咧嗰幾年咧，我唔知有幾年啦就係、每個星期有2次去唔同嘅老人院，又利用個老婆帶個老婆去同啲老人家講：你哋覺得你好慘咩？我老婆都好慘㗎，你睇我咁樣湊住個老婆，咁去用咁嘅方法去安慰人哋咯。我唔記得做咗幾年啦。總之嗰陣時，如果約親 Uncle Martin 咧，逢星期2同星期4咧會去咗成個灣區嘅唔同老人院都俾佢去過嘅。咁老人院之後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跟住佢有另外一個特別嘅嗜好，又利用嗰樣嘢，有冇人講得出？呢都太極，呢啲真係冇人識得佢，係影相啊！有冇人學過影相？跟住佢咧就識咗個影相老師，跟住咧就肯投資錢去買大影相機，就搞影相啦。咁同埋同時又行山啦。初就係幾個人行下咧，就10幾人行下要分開2日行下再要分開差唔多3日行。咁但係嗰段時間咧，佢又利用人哋喎，利用嘅影相師傅，又叫個師傅嚟做講座，又順便傳福音，記唔記得啊？記得。咁無端端係做咗攝影師，本來 Uncle Martin 係唔好識呢啲嘢噶嘛，咁但係做咗影相師，大家都唔記得咗。影相之後先至叫做開始太極啊嘛，然後搞到阿芳姐都企埋一邊，本來芳姐係師姐嚟嘅，係啊，師傅都俾佢搶埋係咪？芳姐好明顯人哋大師姐，而家變咗有個師弟，變咗大師弟。咁當然 Uncle Martin 又利用太極，係咪啊？利用太極不斷去服侍傳福音，甚至乎喺 pandemic 嘅時候攞咗呢個義工大獎，Alameda County， 佢好搞笑地咧，得閒。啲婆我有件咁嘅事，俾張 check 你睇下，我俾我仔睇過啦，我唔肯定係咪 scam 嚟嘅，我唔敢 deposit 張支票，寫住 Alameda County。其實係有啲有心人，佢都唔知係邊個，就幫佢即係點講推薦佢做呢個Year of Volunteer。咁但係佢連咁樣咧，都自己都唔知，無端端就收咗筆錢啦。咁所以而家變咗咁有錢咧，請佢食飯。請問我冇講漏啊？拍完之後，咁繼續喺教會度侍奉啦。咁我哋要睇下 Uncle Martin 咧，由而家開始佢會利用邊一個咧，繼續咧喺佢呢個侍奉嘅事工裏邊繼續成長。咁我諗利用我係啦，而家利用我
講，啱啱嚟先叫我講。咁但係有一點，我覺得最後要 conclude 唔可以講太耐。有一點好重要嘅就係、Uncle Martin 65歲嗰時同我傾過偈，哎呀 Ripple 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究竟我夠唔夠錢退休啊？我而家仲要供緊屋啊，跟住我退休金係咁多。咁當然咧，我當時覺得你太少錢啦，我可以幫你諗下嘅，但係我唔可以幫你做計劃。咁但係講笑啫。咁但係咧，當時我就俾咗提議佢，不如你同你嘅仔講咧，你可以咁樣做啦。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我係做呢一行嘅人咧，即係專係做 wealth management。咁喺美國咧，每一個人在座每個人連埋我自己都喺度諗，哇！退休生活係點咧？我夠唔夠錢咧？我會唔會太長命咧？或者我會唔會太多病痛，會使咗我好多錢？我夠唔夠用咧？咁但係喺 Uncle Martin 同埋 Auntie Barbara 身上，你學到一樣嘢，就係佢哋心口寫住個用字，然後跟住咧，神降俾佢哋嗰個豐足、心靈嘅豐足同埋物質上嘅豐足，都係繼續咁樣增加。到而家不單止可以返香港租酒店住啦，周圍去玩啦，然後跟住請我哋食飯啦，佢有嘅豐足係真係揾人去 plan 都 plan 唔到啊！神係最完美嘅 advisor。咁所以喺呢方面咧，我哋要努力繼續向 Uncle Martin 同埋 Auntie Barbara 學習。多謝大家。